各位好，我叫 Hades，係一個殯儀策劃師。喺我工作嘅過程入面，會體會到好多嘅人情冷暖。咁想問 Hades 咧，你係幾時開始入行嘅咧？我係入行大概係15年前。咁我入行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張白紙嚟嘅，即係就對呢個行業係冇任何嘅認知嘅。咁嗰陣其實點解會想做呢個行業咧？就因為其實我初畢業嘅時候咧，大家都已經討論緊一個議題，就係話大學生畢業好似都冇乜出路啊，又或者覺得嗰個收入好似都唔會話係特別理想，咁所以就嗰陣想反而試一啲冷門啲嘅行業嚇。咁咁啱就俾我遇到一個機緣，就係有一間殯儀公司請人，咁我就膽粗粗咁嘗試去見工啦。咁佢亦都請咗我啦。咁我就由一個初級禮儀師嘅身份，慢慢邊學邊做。咁當時你決定即係入呢一行，咁屋企人同埋朋友有啲咩反應咧？其實初入行嘅時候，父母就有少少微言嘅，因為始終中國人社會都係會比較禁忌，即係關於呢個行業。咁但係做耐咗之後，佢會感受到我係越做越順暢啊，咁同埋都會覺得我係揾到喺呢個職業入面嘅一個滿足感，可以幫到人之餘，又可以建立到自己嘅事業。咁所以就佢哋都後期就冇乜特別嘅意見。咁而身邊嘅朋友咧，佢哋其實反而就唔會話驚嘅，佢哋係反而有一個好好奇嘅心態，因為我諗可能自己身邊啲朋友同自己年紀差唔多啦，佢哋都會比較開通啲，就唔會話覺得你做殯儀呢個行業係會好忌諱啊，反而唔會，反而會問你好多做呢個行業上面有冇啲咩有趣嘅嘢啊，甚至乎會唔會同你分享啲靈異故事啊，咁樣會其實反而係多咗一啲話題咯，同朋友之間咁，同埋我諗有唔同嘅媒體啦，或者係一啲嘅電影啦，亦都會有介紹我哋呢個行業啦。反而係令到呢幾年咧多咗人對我哋呢個行業有興趣，同埋有一啲正面嘅觀感咯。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負面，覺得你賣棺材，你做殯儀就係一定係負面啊，覺得唔老禮啊，即係又唔會話係一面倒係唔好嗰一面咯。係啊。咁即係你依家作為一個殯儀策劃師，咁你日常嘅工作係點樣嘅？即係包括有啲咩咁樣嘅咧？我哋嘅工作咧，其實係包括對外同對內嘅。咁好似某套戲講啦，咁我哋係要服侍生人，就要服侍先人啦咁樣。咁其實對外嘅方面咧，就係我哋要同客戶去溝通啦。咁講緊呢一個步驟咧，係由嗰個先人佢離開咗啦，我哋就要同個家屬去接洽個喪禮嘅過程點樣去做啦。咁與此同時，我哋要幫佢處理死亡文件啦、安排儀式啦、安排喪禮嘅用品啦。咁到最後骨灰嘅處理啦，係啦。咁呢個成個過程都係我哋去跟進啦。咁其次咧就係我哋對內咧就要同我哋內部唔同行業嘅崗位咧去有一個溝通嘅。譬如話著衫嘅工人啦、打齋嘅師傅啦、化妝師啦。甚至乎石廠刻字安裝嗰個步驟啦，咁其實成個過程入面，我哋都要同客戶溝通，同我哋嘅職員保持溝通，咁成個喪禮先可以 smooth 嘅。咁而我哋呢個工作咧，其實以前我哋行內咧就唔係叫殯儀策劃師嘅，我哋行內以前叫做棺材頭。點解叫棺材頭咧？就因為成個喪禮入面係以我哋殯儀策劃師呢個崗位為馬首是瞻嘅，係啦，我哋接咗個 case，然之後將呢個 case 嘅唔同嘅工作崗位分配出去，俾唔同嘅人去做、去處理、去做，將唔同嘅要求去分配俾下面嘅崗位，就好似一套戲嘅導演，我哋係一個統籌，係啦。咁所以其實棺材頭呢個意思就係咁樣嚟嘅，係啦。咁喺統籌呢個喪禮嗰陣咧，你最重視邊一 part 嘅細節㗎？其實好多以前做呢個行業嘅師傅咧，佢哋只會重視個流程，同埋有冇人投訴。咁但係我覺得大家可以諗深入少少嘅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有冇人性化呢個因素喺入面。因為其實每一個喪禮佢都個死者會有自己嘅故事，個家屬都有自己嘅要求。其實我哋殯儀唔可以好似工廠式生產一式一樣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做每一個個案嘅時候，其實就好似係體會緊個死者生前一啲嘅故事，或者一個家屬同個死者之間一啲嘅
生活嘅片段、一啲嘅回憶故事。其實我哋就希望每一個喪禮其實能夠做到可以根據個死者嘅情況或者個主人家嘅要求，去做到一啲細節上有人性化嘅調控。譬如我舉個例子就係話好多人以為去到殯儀館就一定得裝香、接金銀或者可能做一啲簡單嘅追思，但係冇人諗過其實可以根據翻死者生前一啲嘅習慣，我哋可以安排一啲悼念元素。譬如話我做嗰個個案，個先人生前係好中意畫畫嘅，咁我哋就用咗一啲嘅畫板，將佢生前一啲嘅畫作喺個喪禮上面展現咗出嚟，係啦，亦都俾嚟嘅家屬親友可以用紙同埋筆，用畫畫嘅方式去表達對先人嘅一啲最後嘅紀念。咁其實我覺得就係喺呢個安排過程入面，除咗話我哋大路嘅流程，包括譬如話基本嘅佈置啊、喪禮一啲基本嘅安排要做到之外，其實最難得嘅就係有冇用心去代入翻個家屬嘅角度，去幫佢安排一個圓滿嘅告別。咁其實從事呢一行咧，有冇遇到啲咩難忘經歷，或者有啲咩困難咁樣嘅？其實如果先講困難咧，其實對於初入行嘅人嚟講，我諗未見過遺體你就會好驚啦，係咪？咁但係我自己so far嚟講，我係比較大膽嘅，因為可能我細個比較多睇恐怖嘅電影，咁所以個人比較大膽啲。咁所以第一次見到遺體嘅時候，我諗我嘅反應係比一般人會係冷靜嘅，因為我有出面去教一啲嘅課程啦。咁可能有一啲同學第一次見遺體都會好緊張啊，或者殮房嗰啲味道佢未必適應到啊，甚至有啲可能極端啲會嘔啊、食唔落嘢啊咁樣。咁我自己就so far就好彩冇呢啲反應。咁對自己嚟講，初入行反而係比較大挑戰，就係你有好多嘢要記。係啊，講緊記嘅，除咗係記一般嘅流程啦，亦都要記好多唔同宗教嘅習俗啦。好多政府關於遺體處理上或者係火葬安排上、土葬安排上一啲唔同嘅法例嘅要求啦，同埋喺見客嘅過程之中，其實主人家亦都會問好多你意料之外嘅問題。咁其實呢啲都係要經驗去累積，係啦。咁所以成日我都同啲人講，有啲人會問啊，係咪而家好似有啲人讀完課程就可以學識晒所有嘢？其實唔係，因為我哋呢個行業係。啲老師傅成日都講係我哋做到100歲都仲有嘢學，甚至我自己呢一刻，我覺得我做咗10幾年，其實每一個個案我都覺得我仲有嘢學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係不停累積經驗去充實自己咯。即係一啲好硬件、好死板嘅嘢，譬如話政府法例嘅嘢，當然係你做得多，好快就會記得熟。但係人與人之間嘅互動過程之中嘅時候，佢所提出嘅嘢，先至係你要學一世嘅嘢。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其實我覺得仲有好多人情冷暖係我哋喺工作嘅過程之中可以睇得到嘅。譬如話我分享幾個故事啦。咁第一個故事就係同家族嘅糾紛有關嘅，係啦。咁以往我哋接觸客戶，通常佢哋都係會好想盡快去處理嗰個喪禮。OK， 想個先人係入土為安啦，係咪？咁但係我哋遇過一個情況就係家姐同埋阿妹之間對於處理先人落葬嘅方式，其實係有一個糾紛。咁而喺本身已經有共識嘅情況之下，其中一方突然間同醫院講就係話反對去領取呢個遺體，咁而導致咧呢個先人係唔能夠順利咁樣去繼續個出殯嘅步驟，亦都唔能夠安排落葬。咁而呢件事據我所知係都糾纏咗1年以上。咁所以其實個先人嘅遺體已經喺雪櫃存放咗1年以上，係啦。咁其實係好遺憾嘅，因為其實大部分孝子賢孫都係想個先人盡快入土為安，都唔想話影響到個先人出殯。就算屋企人有意見有糾紛都好，大家可能都會私底下解決。咁最緊要係先人可以順利出到殯。但係呢個情況比較特殊一啲，係啦，因為其中一方係好堅持表達反對意見。咁而根據翻其實醫管局個條例，如果有家屬任何一個人反對，其實就係唔可以俾你領取遺體。係啦，必須要你哋家屬係同意，冇人反對嘅情況下，其實先可以發放個遺體俾你哋去辦理後事。咁亦據我所知，其實呢個情況而家係需要通過法律途徑係上庭去解決嘅。咁當然我就希望就係話，先人可以盡快可以解決呢個家族糾紛入土為安啦。咁但係就都好遺憾，就係其實都已經拖咗好長時間，佢哋都解決唔到。
即係到依家都未，都仲喺殮房，即係有幾耐啦？到依家超過1年。咁亦都有其他狀況可以分享嘅。咁第二個 case 就係有一個先人啦，佢係一個獨居人士，咁佢年紀都唔算好大嘅，即係大概40零歲，係啦。咁就一個人住，咁有社工做佢嘅監護人嘅。咁初初我哋接洽到呢個個案嘅時候，社工就同我哋講話，佢係獨居啦，咁就聯絡唔到親人啦，咁所以就社工用監護人嘅身份咧，幫佢揾殮葬商去處理身後事咁樣。咁到處理咗成個出殯禮嘅過程之後咧，咁其實當我哋打算幫佢去排呢個撒灰嘅時候，突然間咧警察就話：我哋聯絡到佢嘅親人啦。咁好諷刺嘅就係咧，原來個親人就同個死者係住喺同一條村，咁但係大家都幾十年來係因為一啲事情係冇互相聯絡，係啦。咁而個社工亦都唔知道呢個情況，咁所以就揾咗我哋去幫佢處理身後事。咁我會覺得呢件事其實到最後一個都叫做欣慰嘅地方就係話，雖然佢嘅親人可能因為一啲事情，大家太耐冇聯絡，甚至乎亦都唔可以親手處理佢嘅身後事。但係冥冥中自有主，所以好似係有一啲嘅機緣，令到佢哋可以接手翻最後骨灰嘅處理。其實某種程度上都係一種緣分嘅延續，係啦。咁仲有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做過都有好幾位嘅先人啦，其實睇到佢哋過咗身之後，佢哋嘅骨灰係原來真係會有一啲後人係會不聞不問嘅，係啦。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就係話慎終追遠，要有孝道嚇，要俾先人入土為安。呢個大家都認為係常理嚟嘅嚇。作為子女又好，或者作為親友又好，都應該盡最後一點心意去幫個先人去做埋佢最後人生最後一程嘅事情。但亦都會有一啲係將先人過身呢件事作為解決一個問題。佢或者冇咁深入嘅感情，或者可能係有各種各樣嘅原因，但係對佢嚟講，可能出完殯對佢嚟講係解決咗一個問題。而睇得到就係佢哋有啲人對骨灰係可以完全唔理會啊，甚至乎唔會嚟拜祭啊嚇。咁其實都會有呢啲人存在嘅。咁所以我諗其實唔係淨止我哋嘅，每一間其實有咁上下年資嘅殯儀公司，其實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就係話有啲先人係長期都冇人去問候，冇人去拜祭，同埋唔會去處理個骨灰安排，變咗好似被人遺棄嘅一種情況。係啊，其實我哋睇到會有嘅。咁你哋作為殯儀公司，你哋會點樣去處理呢啲情況㗎？我自己就相信其實都係一種緣分，即係無論佢嘅子女係用咩心態，或者佢點樣嘅態度應對，我覺得站在我自己嗰度嚟講，我都會想用心去幫佢處理埋最後一程。就算佢冇人去安置個骨灰嘅處理，但係我都唔會話去隨便去處理呢包骨灰，或者係冇經過佢同意之下去作出任何嘅處理。我哋都係會俾佢存放，咁然之後都要等佢家屬有一個指示，我哋先至可以繼續下一步。係最長咧，呢一種咁嘅情況，乏人問津都幾乎有超過5年。係啊，咁直到今日都冇意願去處理後事嘅。咁當然情況複雜嘅，有唔同嘅情況嘅。有一啲我哋係懷疑辦事人都年紀大，可能已經走埋；有一啲係佢嘅子女係年輕嘅，但係感覺到其實佢已經唔想去理呢件事情。咁所以就都唏噓嘅，因為有一啲係已經冇能力去處理，有一啲係有能力，但係因為佢同個先人生前一啲嘅關係或者啲故事，佢唔想去跟進，係啦。咁其實你個人對於生老病死有啲咩睇法咧？即係呢個諗法會點樣去支持你喺面對呢一行嘅挑戰咁樣咧？我覺得做呢個行業，因為我接觸到好多離別啊，好多死亡嘅情況，咁其實會令到自己明白到一樣嘢，就係話有啲嘢就真係唔係必然。我哋成日可能以為來日方長啦，好多時候可以將來再做啦。咁其實唔係每一個人有來日，係啊，你呢個方長可能係好短暫，係啊。咁所以其實會睇到就係話，人生有好多嘢其實係
當你有機會嘅時候，要及時去完成或者及時去安排呢樣嘢，唔會話等到你去到最後一刻覺得冇機會啦，你先至會嚟後悔，為自己人生帶嚟好多個遺憾。亦都會覺得人生其實點樣為之一個善終同圓滿，唔係淨係講緊話啊，你最後好死，你最後個喪禮安排得圓滿，而係你嘅人生減少咗幾多個遺憾。係啊，我哋而家好流行講就係講生命教育，講生前規劃，其實就係教育緊我哋大家。其實當你仲有時間、仲有機會嘅時候，同你身邊嘅人啦，有一個好好嘅感恩道別啦，為你嘅人生有一個好好嘅最後嘅安排啦。呢啲安排唔係話等到你走咗之後、離開咗之後，你嘅後人幫你處理，而係你在世嘅時候就已經可以好好完成呢件事情。我覺得俾我嚟講最大嘅得着就係其實我覺得同客戶之間嘅交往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大家好深嘅緣分先會促成到呢一種嘅關係。咁其實我覺得做呢個工作係好似喺別人嘅生命嘅故事入面，令到自己學到好多事情。係啦，譬如話咁啊，先人有個仔啦，咁就幫佢搞身後事嘅。咁但係喺傾完嘅過程入面咧，其實佢就同我講咗一句，我到依家都好印象難忘嘅。咁佢就同我講就係話啊，喪禮咧我就唔會去噶啦，即係唔會出席呢個喪禮噶啦。咁你完成咗呢件事之後咧，就問我攞翻張支票得噶啦，係啦。咁呢件事會令我當時嘅我係好震驚，因為我會覺得嗰個係你至親，咁其實點解你會選擇唔嚟咧？咁其實自己會有好震撼，即係會發覺原來有好多嘢都唔係必然，原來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係可以好複雜。但係有一啲情況下，可能其實佢哋之間有以前發生過嘅一啲故事，係啦，令我會覺得就唔好以為所有嘢都係必然，都係咁樣啦。咁仲有就係即係老土啲講句就係，真係要珍惜眼前人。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做呢個行業都發現有好多突發性嘅情況會發生，令到你突然之間失去身邊嘅一個重要嘅人。而我哋成日都真係諗住你仲會有機會，係，但其實可能你個機會係已經冇，都有一啲係難處理嘅個案嘅。譬如話有一個客戶，佢係好想幫個先生喺個骨灰盅度整一個圓形嘅蛋相。即係話咧，嗱，你哋平時咧去到骨灰龕嗰度咧，就會見到係個石碑先會有相片有文字咁樣噶嘛。咁佢就好想喺個骨灰盅嗰度都整一個相片，咁要整個圓形嘅相片。咁但係一個問題咧，就有兩個問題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首先佢個經濟能力上未必可以負擔到去整呢個咁樣嘅蛋相。咁第二就係其實咧，好坦白講，其實而家係比較少人會喺個骨灰盅度整一個圓形嘅相片嘅，因為封咗個石碑之後，其實唔會睇到個盅，咁亦都冇咩人會去花呢個成本嚇。咁而紅磡有呢種技術去比較處理得好嘅呢一個狀況嘅石廠咧，其實亦都唔多。咁所以其實喺正常情況下，其實都會勸喻個客戶就係唔好去花呢個錢去做呢樣嘢。咁但係佢有佢嘅原因，就好堅持，好想去做。最後就係我哋同佢講就係，如果佢真係想做嘅，我哋可以幫佢做。咁亦都因為知道佢能力係未必負擔得到，咁所以喺嗰個個案入面，其實我哋係基本上蛋相嗰度係冇收佢錢嘅。係啊，因為知道就係話，我哋明白就係有時做呢個行業咧，好多時候有個心態，好多人都誤解咗，尤其是現代人入行，好多現代人入行咧，佢就會覺得係以錢行先。即係譬如話，我同某啲人講話，我做呢個行業，佢嗰個時候就會覺得呢個行業係一個好暴利嘅行業。但係我哋自己嘅角度去睇，就會覺得其實我哋會重視嗰個緣分。有時候我哋遇到啲個案，我同啲新入行嘅人都會咁樣講，就係話有啲個案，如果佢真係能力有限嘅，甚至乎我哋遇過有啲真係完全負擔唔起個喪禮費用嘅。咁其實我哋會覺得有緣分遇到，我哋就要盡量去幫佢。所以我哋有時遇到啲狀況，我哋可能會收得經濟啲啊，甚至乎嗰啲狀況係我哋試過，因為我哋都有一啲叫慈善嘅殯儀服務，我哋都有啲係唔收錢幫佢哋去做，都會有。咁所以我覺得對我自己嚟講，做呢個行業其中一個最大嘅得着係了緣咯。
了緣嘅意思即係話係了結我哋同個先人同家屬之間嘅緣分。因為我哋成日相信就係人與人之間你今生嘅相遇，其實唔會話突然嘅，冥冥之中總係有一啲以往緣分嘅連結，令到我哋能夠再相遇。咁而呢一個亦都係對我嚟講係我自己人生嘅一個課題。所以有時候我反而係要感激客戶俾咗一個機會我去圓滿咗我自己人生嘅一個課題。咁其實你自己有冇話諗過唔做呢行嘅？我自己又冇，因為其實我覺得好難得要揾到一個行業係你自己好投入而且好中意。即係呢個描述可能有啲奇怪，因為我哋做殯儀行業係一個好冷門同埋俾人感覺好悲傷啊、好灰暗嘅一個行業，但係我又會揾到喺呢個行業工作嘅樂趣。係啊。點解會話會用樂趣形容咧？因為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覺得我會揾到一個好大嘅滿足感，係啦。喺幫助客戶去處理好嘅喪禮嘅過程入面，雖然係會有挑戰嘅，佢會為你製造一啲問題意見，甚至乎可能係個先人嘅狀況，會帶嚟好多嘅挑戰。咁但係我覺得如果能夠克服到呢啲挑戰，去圓滿咁樣處理到個喪禮，去幫助到個家屬同個死者有一個告別，亦都可以令到個先人用最好嘅狀態去同家人有一個最後嘅道別。我會覺得呢個滿足感係好大，係啊。雖然有啲情況係好難處理，但係做咗個家屬佢真係好感激你咁，同你講翻聲多謝，覺得你安排得好好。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比金錢嘅滿足感更加大。咁同埋我覺得喺喪禮嘅過程入面，我覺得好似睇緊人哋嘅人生故事。咁其實喺人哋嘅故事入邊，我又會學習到好多嘢，我又可以體會到其他人嘅好多嘅事情。咁所以其實令我覺得係一個好感恩嘅行業咯，因為我會遇到以上講嘅嘢。